Hello，各位好，我係 Hingus 啊。咁最近咧，我做咗一條影片咧，係講關於香港同英國咧嘅5大差異嘅。咁呢條片出咗之後咧，有位香港嘅觀眾咧留言咧，就同我講話 Light life，light life or light life，搞好啲英文先喎，咁樣啦。咁我睇咗呢個留言之後咧，我其實幾震驚嘅，係啦。咁我剪輯咗嗰段片啦，咁再播一次俾大家睇下啦。第一樣嘢最唔同咧，就係個 light life 啦，係啦。咁大家睇到啦。其實咧，我講 light life 呢個字中間咧係冇 gaps 嘅。呢個係第一點啦，中間係冇 gaps 嘅，係啦。我就唔明白點解嗰位網友咧覺得我係講緊 light life 中間係有兩個字，又係有個 gap 嘅。我係一定唔係講緊 light life，係啦，即係中間係冇停動嘅。首先呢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你講 light life，我係講 light life，咁我一直都係講緊 light life 咁樣 light life 係啦。咁可能你覺得我講嘅英文咧係比較港式嘅英文啦，即係香港人講英文嘅 essence 啦，係中間係可能個嘅音係比較重啲嘅音。咁其實應該係講 light life 咁樣啦。咁可能你覺得我中間個嘅音係太過重啦。咁呢個係即係港式嘅英文啦。咁呢樣嘢我真係冇辦法㗎喎。即係譬如我講嘅英文係唔 perfect 嘅。係啦，一定係有港人講英文嗰種口音嘅，係啦，呢個我真係改唔到啦。咁同埋我想講咧，我呢個channel 咧，唔係一個教人講英文嘅 channel，即係我唔係教香港人講英文嘅 channel，我亦都冇話自己係英文嘅專家，我只不過係我喺英國住咗15年，係啦，我覺得我自己係真係可以講香港同英國生活各方面之間嘅文化差異。我呢條影片嘅內容係非常之 natural，中立嘅，冇話嘥敗英國跟住踩香港，係完全冇呢件事嘅，係啦，係非常之 natural。同埋我覺得，就算我呢一刻唔係住喺英國，我呢一刻係住美國，我住加拿大，我住澳洲，我都會做一條片講我住澳洲同香港兩地之間嘅差異，我住美國同香港兩地之間嘅差異。第三樣嘢我想講咧，就係佢話搞好啲英文先喎。我想講咧，係咪因為你覺得我講一個字講得唔 perfect 嘅，唔係 native speaker 嗰種pronunciation，所以我就冇呢個資格講兩地之間嘅差異咧？我覺得呢個人講留呢個言咧，先搞好啲英文先喎。呢個係非常之有惡意性嘅批判，係啦。呢個唔係一個有建設性嘅批判。我係非常之接受任何人對我嘅 channel 或者對我嘅影片係提供一啲有建設性嘅批評啊，或者有建設性嘅建議。咁就譬如話你話可以講話，你可唔可以講少啲英文字啊？即係你可以咁樣俾個建設性嘅建議我，咁我咪嘗試去改進咯。咁我喺之前另外一條影片咧，我係有講過我啲廣東話退步咗好多，因為呢15年期間咧，我係住咗英國啦，跟加上另一半咧唔係香港人，另外一半咧係同我講英文嘅，咁所以咧我啲廣東話係退步咗好多，對住個鏡頭講嘢咧，其實我都唔係話真係太過習慣嘅，仲係喺度改善緊，係咯。咁所以有陣時，譬如我講一段説話嘅時候咧，有陣時我腦裏邊咧諗嗰樣嘢，我想表達嗰樣嘢係只係諗到英文個字咯，但係就諗唔到，突然間係轉唔到過嚟去翻譯。哦，呢個字要講中文嗰個字，係啦。即係如果你係喺外國咧住得太耐，而你另一半咧唔係講廣東話咧，你係好容易好多時候咧，你講嘅廣東話咧係會夾雜咗好多英文咯，唔係因為我想 show off 我自己，只不過我真係個腦裏邊 translate 唔到嗰個中文字咯，突然間即係對住個鏡頭嘅時候，所以係有時係夾雜咗好多英文嘅。咁我呢個我都承認嘅，咁我盡量可以講多啲廣東話，即係少啲夾雜英文字嘅，咁我自己會改善呢樣嘢咯。即係你可以俾啲咁有建設性嘅批判俾我，即係你唔應該係話你搞好啲英文先喎。我都唔係一個教人講英文嘅 channel，同埋嗰條片根本就唔係教人講英文。咁你做乜嘢覺得我唔可以講呢一集嘅內容咧？即係我覺得嗰個人係好搞笑咯。係啊，呢位觀眾，如果你有睇呢一集嘅影片咧，我想講咧，你見到你上司或者你見到你同事有啲嘢去做得唔好嘅，你唔會話
哇！你個人啦，呢樣嘢同呢樣嘢都搞唔清楚，唔好做啦！你快啲翻屋企扯啦咁樣。即係你咁用呢個咁嘅態度咧去處理你嘅人生咧，你玩完㗎啦！我想講，冇人會中意你啊！我想講，係啊，即係我唔會因為你而 stop 我繼續去講英文咯。如果你覺得我講嘅英文係港式英文係非常之承認嘅，咁我從來都冇話自己係 native speaker，係啦，即係亦都唔會話自己住喺英國15年，我就係一個專家，我完全冇咁講過。我幾年之前咧，我係 join 咗幾個香港人生活喺英國嘅 Facebook forum 啦。嗰個 Facebook group 其實好耐㗎啦，佢耐過我諗係有幾多年啊？喺2019年之前㗎啦，好耐㗎啦。咁自從咧 BNO holder 咧可以過嚟英國生活之後咧，係非常多港人咧就係喺嗰個 group 裏邊咧 share 一啲 YouTube 嘅 videos 啦，教人哋英國嘅邊一個地區啊落腳最好㗎，跟住教好多 informations 啊咁樣啦，kitty 卡啦啦，總之係好多好多。呢啲咁樣嘅 YouTuber 啦，咁樣啦，有啲咧只係嚟咗英國好短嘅時間，咁就出片教人哋，即係好似專家咁教人哋英國啊呢度好啊，呢個生活指數呢度唔好啊，呢度好啊咁樣，即係好多啲咁樣片啦。總之嗰一期係非常之啱啱BNO holder 可以過嚟英國嘅時候，係非常之多呢啲咁樣嘅 YouTube 片啊咁樣啦。咁喺個 group 裏邊 share 嘅，有一批港人啦，即係好似我咁啦，嚟咗英國好多年㗎啦，即係10幾年咁樣啦。嗰批人係非常之唔中意嘅，係非常之討厭呢啲片嘅。哇！佢哋真係嗌晒交咧，喺個 group 裏邊嗌晒交啦。你話嗰啲片啊，你咁樣講唔啱啊，你呢啲係誤導人啊，誤導人啊咁樣。總之係講咗好多好難聽嘅嘢啦，跟住總之係佢哋爆發晒好多嘅爭論啦，咁但係我自己係一個旁觀者啦，我就喺度睇啦，跟住我就覺得，喂，咁你唔中意啲片，咁你咪冇睇咯。咁佢都唔係 target，佢嘅 target audience 都唔係 target你。你諗下，佢 target 一啲係住喺香港嘅，諗住過嚟英國定居嘅人，佢都唔係 target你已經係住喺英國好多年嘅人。咁你做咩批評佢啫？咁其實你覺得唔啱咪算咯，人唔關你事嘅。佢就算誤導其他人，咁係其他人過咗嚟之後係佢哋嘅問題，佢哋點樣解決佢哋生活係佢嘅問題啊，唔係你嘅問題啊。點解我突然間係講呢件事咧？係因為我想講咧，我唔可以100%去肯定咧呢個留言去話我你搞好啲英文先喎，呢個人嘅留言係一定係來自呢一批嚟咗英國好耐嘅港人啦。我唔可以100%去肯定佢哋係 one of them 啦。但係我幾乎我都覺得除咗佢哋之外，我都唔知道有咩人真係咁無聊咧，係中意喺雞蛋裏邊挑骨頭去 comment 我嘅影片啦。我覺得我係一個非常非常非常之細嘅 channel，我而家嘅subscriber 只係得2600幾人，係非常之細嘅 channel。而我嘅影片一直咧都唔係講一啲topics 去鼓勵人哋教人哋點樣喺英國定居啊，或者邊度好邊度唔好啊。我個影片完全唔係講呢類型嘅題材，我影片咧就係主要係講 Barbie fashion 係啦。其實我搞嚟搞去都係講 art 啊 design 係啦。即係我宗旨係想做 arts and design，但係因為我最近咧我生咗小朋友之後咧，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去做呢個 arts and design。因為咧其實我自己係有少少完美主義嘅，係啦，即係我係中意做嗰樣嘢咧係 perfect 嘅，即係我唔可以覺得求其咁樣畫兩嘢，或者求其咁整件衫咁就算咯。即係我係真係想花多啲時間去做創作咯，係非常之花時間嘅一件事。每一集都係花好多時間，而大家都有做開 YouTube 都知道咧，其實咧 YouTube 咧係需要你成日更新新影片嘅。咁我真係無奈之下咧，我只可以咧就分享翻生活嘅點滴啦。有陣時譬如話出去行街咁，一啲育兒嘅資訊啊，嗰類型嘅嘢咯。即係有陣時又講下啲心路歷程啊。各樣啦，咁就可以定期咁樣更新咯，係啦。咁所以就唔想令到我個 channel 去丟空咗太耐啦。因為如果我要等我可以重新去整 Barbie 啊嗰啲咧，我諗我真係要等我小朋友真係返咗學之後咧，我先有多啲時間去做呢類型嘅藝術啊同埋設計嘅創作嘅 topic 嘅嘢咯。我好感激我開台咁耐以嚟啦。
呢2000幾個 subscriber 咧，真係非常之感激大家。有幾個咧係我開台到而家咧，係一路咁樣追隨住我嘅 channel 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因為我因為我上年啊，再前年啊，咁我係因為要生 BB 啦，準備生 BB 啊，同埋搞呢個試管嬰兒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係停動咗，即係我呢個台係停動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跟住咧，咁我生完 BB 之後咧，大家咧都冇話因為我改咗 topics 啊，唔做 Barbie fashion，跟住改咗個 topics，而家做生活嘅影片咧，大家就unsubscribe 我，大家冇咁樣做咯，大家一直咁樣追隨到而家，我覺得係好難得嘅事咯。同埋我覺得因為藝術家佢自己都有佢自己本身嘅 personal life 係啦，咁佢呢個時段佢係要做創作嘅，呢個時段佢係要生育嘅，呢段時間佢係要照顧小朋友，咁將來佢會再做翻藝術嘅，所以我覺得一個人係有好多唔同階段，而大家繼續咁樣去支持追隨我嘅 channel 係非常之難得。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咧，請 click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請 subscribe 啦。咁我每個禮拜都會 up 到新嘅影片嘅。咁下集見啦，拜拜。